Hello，我係 Philip HKB Technology。今日呢條片咧就係 EVPad 12第3 part 點樣安裝成人應用。咁咧你打開部機，咁就撳呢個應用列表。EVPad 11同12都係一樣咁嘅步驟，跟住就打開 Chrome 個上網呢個 browser。咁咧你就打入輸入嘅地址就係86868.tv。咁咧你就去到呢個網站噶啦，網站咧你就撳 download APK， 咁咧就可以開始安裝噶啦。咁安裝完咧，咁咧就打開有個密碼嘅，密碼咧就係6868。咁而家去翻部機啦，咁你又揾翻打開呢個秘密花園 Secret Garden， 個密碼就係6868。撳完咧就退出，撳個確定咧就打開到呢個 app 噶啦。OK， 多謝收睇。如果喜歡呢條片就撳個 like 啦。OK，拜拜。